上個月我哋出嘅 Antaurus 同埋 Avotaurus 啦，兩條能量頸鏈嘅反應非常之好啊！所以首先咧喺度要多謝我 YouTube channel 嘅朋友支持。咁喺呢段時間裏面咧，亦都收到好多唔同嘅問題啦，或者一啲資訊啦。咁所以我想喺呢度咧同大家去解答一下大家嘅問題啦，俾大家咧了解多啲呢兩條頸鏈係點樣樣嘅。咁喺我同大家解答唔同嘅問題之前咧，我先提一提大家，如果大家咧仲想喺6月30號之前咧用一個好優惠嘅價錢咧買到呢兩條能量頸鏈嘅話咧，記得同我哋嘅 CS 聯絡啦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Vicky，自然療法顧問。過去幾年，我利用自然療法嘅知識，操作唔同嘅量子儀器，幫人平衡身心健康。我會用簡單易明嘅方法去介紹植物、食物唔同嘅健康資訊同工具，去帶你連接大自然。如果你中意聽呢啲資訊嘅話，記得 Like、Subscribe， 撳埋側邊個鐘仔，我下一條片出嘅時候，你就會知道㗎啦。上個月出咗 Antaurus 同埋 Avotaurus 兩條頸鏈啦，大家都已經忍唔住咧訂咗翻屋企啦。咁有少部分嘅朋友仔咧就會想上嚟公司去睇下呢兩條頸鏈。個原因係咧，佢哋大家都有個共通點，就係覺得兩條頸鏈都好靚，唔知揀邊條好。咁所以咧，佢哋就自己親身上咗嚟公司去睇啦。咁如果咁啱撞到我喺公司嘅話咧，咁我又會有用我嘅尋龍尺啦，去幫佢哋咧去 check 下戴咗頸鏈之前同之後咧嗰個能量啊、個 aura 啊嘅情況係點樣㗎。咁而啲朋友仔咧，亦都會自己咧帶埋佢哋個工具啦，譬如咧會帶靈擺上嚟去 check，咁咧嘅效果啊，同埋 check 到嘅能量反應咧都係非常之好噶。咁亦都有啲朋友咧識得一啲 master 啦，佢哋可以經過相片咧就可以 check 到咧嗰件物件嘅能量。咁而呢一啲嘅 master 咧俾我嘅 feedback 咧都係話我哋條能量頸鏈咧係好有能量噶。咁咧多謝大家嘅支持先。咁喺呢段時間裏面咧，亦都收到唔同朋友仔嘅問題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就將咧問得最多嘅問題咧精華咗喺呢一條片裏面。我想咧大家可以對 Antaurus 同埋 Avotaurus 咧有多啲認識嘅。咁好啦，我唔講咁多，即刻去第一個問題啦。呢一條咧係我哋收得最多嘅一條問題嚟嘅，咁亦都明白啦，因為你買一條能量頸鏈翻屋企咧都好緊張咧，究竟佢嘅能量啦或者頻率咧會唔會慢慢就冇咗噶？咁其實咧我哋製作嘅時候咧係經過咧一啲量子嘅技術啦，去將一啲頻率咧注咗入去條頸鏈裡面嘅，咁所以咧佢嘅頻率咧係唔會走噶。而呢條問題咧就係好多好好奇嘅朋友仔都會問嘅，咁究竟咧啲頻率咧係喺邊一個位置嘅咧？咁我哋咧其實去做頸鏈嘅時候咧，頻率咧集中咧都係住咗喺咧呢個 O 環裡面嘅，而 Avotaurus 咧都係啦，都係住喺個 O 環裡面。咁所以咧頸鏈咧呢個位置咧，其實我哋咧就係冇頻率喺度嘅，咁集中咧都係喺個 O 環裡面嘅啫。咁唔同嘅客人咧買 Antaurus 啦或者 Avotaurus 咧，都會因應佢哋嘅襯衫啦，或者佢哋自己嘅 preference 啦。咁因為咧呢兩條頸鏈啊，啲朋友仔都會選擇咧日日去戴住嘅。咁但係有朋友咧就話咧呢條鏈咧，如果日日戴咧都有啲煩喎，因為佢咧唔可以即係過頭咁樣除啊嘛。就問可唔可以咧剪斷咗條鏈啦，自己換一條長啲嘅鏈？咁其實咧係唔需要咁做嘅，因為咧你可以去淘寶咧買到一啲延長鏈啊。咁呢條延長鏈咧有兩個扣咧，你只需要扣喺我哋呢條頸鏈最尾嗰兩個位咧，佢就可以幫你駁長條鏈噶啦。咁你戴嘅時候咧，你就可以整鬆佢啦，咁可以過頭穿啦。咁你戴翻上頸嘅時候咧，你就可以拉翻細啲咧，就箍翻喺咧你想要嘅位置嗰度。咁所以咧你係可以買到一啲延長鏈咧駁長佢嘅。咁你記住咧，就係我哋咧去做呢條頸鏈嘅時候啦，亦都係咧有去檢測過咧擺喺邊一個位置咧效果係會好啲嘅。咁所以你買咗延長鏈都好啦，記得戴嘅時候咧，戴翻喺咧近心口嘅位置咧，效果就會最好啦。呢條問題咧，亦都係好多人問嘅喎。咁究竟咧 Antaurus 同 Avotaurus 咧，可唔可以帶住嚟沖涼嘅？咁如果你買咗呢條鏈之後，你留意咧，盒裡面可能會有張卡仔啦，又或者咧喺 CS 同事咧會 send 一張卡俾你咧，去講咧點樣去保養條頸鏈嘅。咁如果你有留意咧，裡面都有寫咧，如果大家沖涼嘅時候咧，就要除咗條頸鏈啦。個原因係咧因為呢一條頸鏈咧都係鍍金嚟㗎啦。咁水分咧係會令到咧個頸鏈嘅鍍金咧氧化嘅。咁所以如果你想 keep 得佢靚啲啦，啲金色唔會咁快褪色咧，咁你咧就盡量唔好咧去沖涼用啦。尤其是咧呢個圓環裡面啊，因為如果你水分入咗去咧，你冇辦法咧抹到裡面咧，啲水分積咗喺裡面嘅時候咧，就真係會加速氧化㗎。
咁所以要喺度提提大家先，如果你要做一啲有汗嘅運動啦，譬如話行山啊、打波啊、跑步啊，甚至咧去焗桑拿啦、游水啦、沖涼啦，記得咧除咗條頸鏈先，咁樣咧你就可以 keep 得條頸鏈咧靚啲啦。咁究竟頸鏈咧氧化咗之後咧，能量仲會唔會喺度咧？咁如果有一日咧頸鏈咧真係氧化咗啦，其實佢嘅能量本身咧都會繼續喺度嘅。咁即係好似咧金字塔咁啦。咁金字塔咧經過咁多年嘅風吹磨蝕啦，其實佢嘅能量咧都會仍然喺度噶嘛。咁所以咧頸鏈本身咧，如果佢嘅外觀咧係有啲氧化啦，咁但係佢嘅能量本身咧都仍然係會存在嘅。除非咧你直情將條頸鏈咧整爛咗啦，咁就冇辦法啦。咁樣能量就當然會冇咗啦。去買 Antaurus 或者 Aphro-Taurus 呢條頸鏈嘅朋友咧，好多時都好好嘅。除咗咧係買俾自己之外咧，佢哋仲會買埋俾佢哋屋企人啊、朋友啊咁樣。咁佢哋就會問咧，戴呢條頸鏈之前咧，需唔需要有啲儀式啊？因為驚咧屋企人咧係唔識做呢一啲嘢。咁其實呢條頸鏈咧係唔需要咧任何儀式㗎，因為咧頸鏈嘅頻率咧係喺個 O 環裡面啦，只需要你戴上身之後咧，頸鏈嘅頻率咧同你慢慢作出共振之後咧，就可以咧得到嗰個平衡嘅效果㗎啦。咁所以咧 Antaurus 同 Aphro-Taurus 咧係唔需要咧任何儀式咧去佩戴㗎。咁呢個問題咧，亦都有啲朋友仔問啦，究竟我戴晒兩條頸鏈咧，個頻率啦，會個效果咧係會加強咧？咁可能咧係因為大家睇咗我上一條片咧去介紹 Antaurus 同 Aphro-Taurus 嘅時候咧，我係戴晒兩條頸鏈喺身啦，咁所以咧大家都會聯想到咧係咪兩條咧係會勁啲嘅？咁其實咧就唔需要嘅。喺我嘅檢測啦或者設計裡面咧，其實咧都係只需要用一條頸鏈咧就已經做到咧，幫我哋脈輪作出平衡嘅功效㗎啦。咁所以其實喺效用上面咧，一條頸鏈就已經夠㗎啦。咁但係如果你真係好中意戴晒兩條頸鏈咧，咁啊歡迎咧你戴晒兩條頸鏈上身嘅。咁如果今日咧之後呢條片嘅尾部咧，我亦都會去介紹俾大家咧。如果你真係要戴晒兩條頸鏈咧，係有啲咩方法嘅？如果你想知嘅話咧，記得睇到最尾啦。呢一個問題咧，就有朋友仔問啦，當瞓覺嘅時候除低頸鏈啦，咁頸鏈咧應該係擺喺枕頭側邊個效用會好啲啊，定係袋喺衫袋個效用會好啲㗎？咁如果你有睇到咧，我上一條片咧去介紹呢個測試嘅時候咧，你會見到咧除低咗頸鏈之後咧，脈輪嘅平衡咧仍然可以維持到最少咧5-6個鐘頭㗎。咁所以咧，當你瞓覺咧，如果你真係除低咗啦，就唔好有壓力啦，你放低佢，放翻落布袋咧，擺喺個盒度咧，其實都可以。咁第二日先再戴翻啦，我自己都係咁樣樣嘅。咁但係如果咧你好想知道咧，究竟擺喺衫袋度咧，個效用會好啲定係擺喺枕頭側邊會好啲咧？咁咧我就會答你咧，擺喺衫袋嘅效用會好啲嘅。咁因為咧頸鏈嘅設計啦，同埋佢嘅頻率咧，都係要經過同我哋嘅身體嘅能量場共振啦，去作出個效果。咁所以其實咧越近身體嘅話咧，個效果咧就會越好㗎。究竟 Antaurus 同 Aphro-Taurus 兩條能量頸鏈咧，需唔需要做淨化嘅咧？咁如果你有睇我上一條片咧，我又都有提過㗎啦。呢條頸鏈咧嘅設計咧係唔需要咧做任何嘅淨化嘅。個原因係咧 O 環 Taurus 嘅能量場啦，咁同埋我哋注入咗嘅頻率落去條頸鏈度咧，已經足夠咧令到佢哋自己咧得到維持㗎啦。咁所以其實本身咧係唔需要做任何淨化嘅儀式嘅。咁但係亦都知道咧，有啲朋友咧好中意同自己戴嘅飾物啦做一啲淨化啦。咁所以咧，你可以用你自己中意做嘅淨化嘅方法，又或者咧，當你買咗呢條頸鏈之後咧，你可以同我哋 CS 講啦 ，CS 咧就會將我一條幫助頸鏈去淨化嘅影片咧，就會 send 俾你㗎啦。咁其實都係一個好簡單嘅一個方法，唔需要用任何工具嘅。咁所以如果你買咗條頸鏈，亦都想自己去試下做一啲淨化嘅話咧，咁你可以同我哋 CS 聯絡嘅。雖然 Antaurus 咧同 Aphro-Taurus 咧出咗咧都係只係1個月嘅啫，咁但係咧亦都好多謝大家嘅支持啦，因為咧我哋都收到有啲朋友仔咧對呢條頸鏈有興趣啦，想問我哋咧可唔可以做 wholesale 啊批發啊咁樣。咁當然啦，佢哋都會問到一個問題咧，就係究竟呢條頸鏈係咪真係出邊買唔到啦？咁可以咧100%話俾你聽咧，呢條頸鏈咧係我哋自己做啦，而喺技術上邊啦、注入能量上面咧，亦都係只有我哋自己去做嘅啫。咁所以咧，你喺出邊
邊咧係揾唔到啦同一條嘅頸鏈嘅，除非咧一啲珠寶公司啦去攞咗我哋條頸鏈啦去做一個 copy 啦，咁就算佢個外觀啊真係做到同我哋一模一樣都好啦，但係喺能量頻率上邊咧佢哋就做唔到啦，佢哋咧係做唔到我哋注入去能量嗰部分，咁所以咧呢條頸鏈咧就真係獨一無二，依家咧係得 WeFlow 我哋自己有得賣嘅啫。我啱啱同大家解答嘅問題咧，都係近排收得比較多啦，又或者咧，我覺得比較特別嘅一啲問題嚟㗎。我希望可以借住呢條片啦，俾大家咧認識多啲 Antaurus 啦，同埋 Avatauros 能量頸鏈㗎。咁除咗啱啱嘅問題之外咧，其實仲有一個問題咧，有好多人都問嘅喎。咁你知唔知呢個咩問題咧？咁呢個問題咧就係究竟除咗 Antaurus 同 Avatauros 兩條頸鏈之外咧，我哋幾時咧會出咧另外嘅一啲能量嘅飾物喎？咁其實咧我哋依家已經咧 work on 緊喺Antaurus 啦同埋 Avatauros 咧延伸出嚟嘅一啲能量嘅飾物啦，咁但係咧都需要一啲時間去開發啦，因為我哋都會想做翻一啲檢測啊咁樣。咁但係咧我可以同大家分享Avatauros 咧最初設計嘅時候咧係一條手鏈嚟嘅，咁但係佢出嚟嘅效果咧未係我心目中諗嘅咁理想啦，咁所以咧就將佢變咗條頸鏈咧俾大家去揀嚟戴㗎。咁點解設計 Avatauros 嘅時候咧係會諗住做手鏈咧？咁其實你一路聽落去啦 Antaurus 咧同 Avatauros 兩條頸鏈咧都會戴喺咧我哋心臟嘅位置啦，去等我哋咧嗰個能量場 broadcast 得好啲嘅。咁但係其實咧喺我哋嘅手腕上面咧，亦都同我哋心嘅經絡啦、穴位咧係有關係嘅喎。譬如話咧，我哋裡面有內關穴啦，咁同埋咧心包經嘅經絡咧都會經過我哋嘅手腕嘅。咁所以咧，我設計咧 Avatauros 嘅時候咧係希望咧利用呢一個咁靈活嘅圈圈咧，可以帶喺咧我哋呢一啲心臟有關嘅穴位啦。咁當我咧得閒嘅時候啦，可以將佢轉動咧喺意識上邊咧，亦都可以咧加強翻咧嗰個經絡啊同埋能量嘅流動啊。咁所以最初咧係諗住將呢個咁靈活嘅 Taurus 嘅環形咧係可以戴喺個手度。咁依家咧你戴喺頸度嘅時候咧，因為佢好靈活啦，咁所以咧有機會咧佢就會向前傾或者向後傾咁樣樣，咁但係咧見得我多嘅朋友咧就會發現咧，其實呢條鏈咧我都仍然咧係會戴喺個手度嘅喎，就好似咧我呢邊咁啦。我啲朋友就係話：喂，其實你咁樣戴好靚喎，點解你唔 share 出嚟啊？咁樣咁不如咧就喺呢條片度咧話俾大家聽咧，其實另一個戴法咧就可以將 Avatauros 咧變咗咧係手鏈咁戴嘅。咁咧你就要將佢轉3個圈啦，咁你就圍翻喺呢個手腕度咧就可以啦。咁但係咧因為佢嗰個長度嘅關係咧，我都其實有啲緊嘅。如果大家見到，咁未必咧個個人都可以將呢一條頸鏈咧圍到咧戴到喺個手腕嗰度嘅。咁但係如果咧真係圍唔到啦，大家唔好夾硬嚟，唔好整斷條鏈啦。亦都係有方法嘅，就係咧，亦都係咧可以喺淘寶度咧揾一條延長手鏈啊！你可以咧揾1cm 或者3cm 嘅手鏈咧，嘅延長嘅鏈啦。咁咧又係扣喺最尾個扣度，咁你就可以咧鬆少少咧。咁樣去做到圍圈圍3個圈嘅呢個方法㗎啦。咁咧喺將來嘅Avatauros 嘅頸鏈嘅製作上邊咧，我都會咧揾我哋嗰個珠寶商啦，去幫我哋再整翻長少少咧，希望佢本身咧都可以夠長咧，俾大家咧圍到喺個手腕度啦。咁所以咧，大家指下學先啦。如果真係好想咧，我哋嘅能量產品咧可以多個 option 咧，如果你買咗 Avatauros 嘅話咧，你就可以將佢咧戴埋喺個手腕度啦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可以2條鏈咧同時間戴都得嘅。咁將來咧，我亦都希望可以做一啲耳環啊，或者咧其他一啲嘅 series 咧，去配搭咧 Antaurus 同 Avatauros 咧一齊去用嘅。咁我哋會 work on 呢啲 project 噶啦。咁大家咧俾少少時間我哋，因為咧我哋都好想做一啲好嘅嘢出嚟俾人，而唔係隨便去揾啲嘢出嚟俾大家去用咁樣樣咯。咁所以咧，大家慢慢期待啦。我今日咧要同大家分享啦，同埋解答嘅問題咧就去到呢度啦。如果你都係有其他唔同嘅問題嘅話咧，亦都可以咧同我哋嘅 CS 聯絡啦。咁咧 CS 姐姐咧亦都會將大家嘅問題啦綜合啦去同我哋講，我哋咧亦都會去解答翻大家嘅。咁所以多謝大家嘅支持。如果大家咧仲未買 Antaurus 同 Avatauros 咧，記得咧爭取喺6月30號之前咧有個優惠價咧可以買到呢2條頸鏈嘅。咁好啦，今日係咁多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